我仲想同你哋做個實驗添。我講下嗱咁啦，即係嗱2月14號係情人節啦嘛，係咪啊？咁咧我今日呢度上嚟真係叫做萬利萬利，萬利萬利。除咗萬利仲要 money 啊，係嘛？咁你2月14號見到你嘅爸爸啦、媽媽啦，或者你身邊摯愛，你就係記住爸爸 money， 我愛你，係咪？點都好啦，最緊要係身體健康，係咪？咁我唱萬利萬利我愛你嗰陣時咧，不如咁啦，大家一齊幫下手咧，好唔好啊？因為呢首歌咁輕快，你哋手上嘅熒光棒一齊打拍子啊！好唔好啊？好聽啊！萬利萬利我愛你。唔好搞喎，唔好啊！嗱，日啦，你日冇搶食你。夠㗎啦噃，差唔多啦噃。長毛執樹啊，長毛，揾咩長毛你？長毛食啦，俾長毛食啦。哎呀，找我！好，你一個人食晒咩？哎呀，俾你度。長毛話你好離譜啊！哎呀，撳翻低我手。好啦，咁多啦。呢邊啊？我睇長毛好離譜啊！哎呀！我哋幾斯文你又唔得啊？離譜啊你！你要搶？哎，唔係到你住啊！火腿食啦，火腿怕咗你啊！繼續請出我哋嘅二胡王子黃衛先生。好啦，火腿喺邊度啊？火腿喺凳嗰度啊！怕咗你啊，係。差唔多啦，齊啦。